好啦，第13題咧就問你啊，邊一啲係香港處理都市固體廢物長遠可行嘅辦法呢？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or are the feasible ways of treating municipal solid waste in Hong Kong in long run？ 嗱，個重點咧就喺長遠可行嘅方法。咁點解呢？因為1、2、3三個選項咧都的確係處理都市固體廢物嘅辦法嚟嘅。咁我哋嚟睇睇3個 option 啦。第一個 option 咧就係 modern incineration 啊。咁英文嘅同學未必睇得明嘅，咁但係佢中文咧就係新式嘅焚化。係咪長遠可行呢？你簡單嚟講，你燒咗垃圾，垃圾咪唔亞位咯。咁所以咧係的確係長遠可行嘅。咁所以一係啱嘅。咁而且咧，因為咧新式嘅焚化 modern incineration 咧，佢排放嘅空氣污染咧係比較少㗎。咁所以咧一咧的確係長遠可行，係 in long run 係 feasible 嘅。第二咧係堆填 landfilling。可唔可行呢？可行就可行嘅，不過唔長遠咁解啫嘛。因為我哋成日講緊 landfill 咧係就嚟飽和，因為咧堆填區咧堆滿晒就冇位㗎啦。咁所以咧佢喺 long run 咧唔係一個 feasible， 亦都唔係一個長遠可行嘅辦法嚟嘅。二就係一個錯嘅答案啦。3 recycling。更加之長遠可行啦，因為循環再造係直接將廢物轉化為一啲有用嘅物料嚟噶嘛，佢唔會亞位，佢都可以不斷咁再做噶嘛，所以3係啱噶啦，所以咧答案就係 C for cat 啦。